好啊，咁啊嗱，嚟到中山神灣咁啊飲咖啡地方嚇，咁啊呢度咧就係雲朵酒店隔離啊，即係嗰個龍光九月山嚇，即係個龍光九月山呢個雲朵酒店嗰個有26咖啡， 26咖啡之後咧就係嗰度咧就係有瑞幸咖啡，瑞幸咖啡行後啲嗰度咧就係有新月餐廳啲咖啡唔錯㗎，咁啊亦都有七咖啡。咁啊，我而家發現咧就係新開一間叫做富迪咖啡。咁啊，富迪咖啡咧就係喺邊度咧？就係嗱，呢個咧就雲朵酒店26咖啡嘅對面呢度，就係富迪咖啡啦。咁啊，嗱，我拍一拍啦，俾大家啦。咁佢咧就係營業時間啊，同埋嗰個地方係咁樣嘅。地方係咁樣嘅，有地方可以坐下㗎，咁啊都好不錯，咁啊好香啊！啲咖啡好香啊！嗱，咁佢個營業時間咧係7點至到9點半，朝早7點至晚上9點半咁嘅。好啊，補充一下先嗱，呢個雲朵酒店個26咖啡同埋呢個富迪咖啡啦，咁呢度咧有個上去嘅，上去嗰度咧就係1+1，即係揸車入去就係嗰個停車場啦，1+1啦。咁即係呢個就係嗰度啊，啱就嗰度就係1+1超市。咁啊，大家嚟到呢邊咧又有超市行啦，有咖啡飲啊嚇。咁啊，對面咧就係對面咧嗰度咧就係香山新街市嘅，賣月添酒家就嗰度啊。咁啊，好方便啊。